嗱，呢一個咧就係無糖紫薯，個色啊靚仔啲喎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 normal 嘅紫薯年糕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道聽好味道。首先咧喺度同大家拜個早年，祝大家心想事成，一馬當先，身體健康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咩呢？係一個非常之健康嘅年糕，冇錯，健康嘅年糕。咁好多朋友聽到咧就話：喂，年糕喎，一般嚟講都係甜㗎啦，點可以健康呢？今日想試下做一個低卡路里嘅年糕，睇下得唔得？做一個咩年糕呢？同呢個有關，係咩呢？就係紫薯，一個紫薯嘅年糕。紫薯我揀一個大概係200-300 gram 度啦，呢一個咧就啱啱300 gram，批埋皮到咧就大概200零啦，咁呢個就啱噶啦。OK， 光身少少嘅揀個，同埋聚手咁 OK 噶啦。另外需要咩咧？糯米粉啦、澄麵啦或者澄麵啦。因為咧我就做一個低糖嘅紫薯年糕咧，所以咧我就用呢一隻無花果糖咧，嗰個糖嘅成分咧係達0卡路里，但係咧又有翻個甜味嘅，即係一啲 sweetener 去代替糖啦，代糖呢一隻，咁就唔用 brown sugar， 或者如果 traditional 咧用翻落翻 brown sugar， 但我今日咧就係全程用呢一隻。因為阿瑤瑤咧，佢就話我想食一個年糕，但係咧唔要糖嘅，咁就啱啦。如果你做一個傳統嘅年糕咧，通常你都要需要呢一個椰奶，但係今日咧我就會用全水去代替嘅，同埋油啦。咁基本上材料就係咁簡單。Let's go。首先將個糯米粉就放咗去先。250 gram 度，落埋呢個啦。150 gram 度啊。咁呢一隻糕出嚟咧，就唔會話太黏噶啦，咁就可以好容易去處理佢。OK，total 粉400 gram， 同埋啦。如果你好似傳統嘅做法咧，如果你落椰奶嘅咧，我建議咧，你而家咧就落少少鹽落去，因為椰奶落鹽去撞一撞咧係幾香口嘅。攪一攪佢。嗱，將個紫薯咧就批咗佢先，跟住就攞去蒸，蒸大概幾耐咧？20分鐘度咧，佢就腍晒㗎啦。跟住咧，而家就將佢切成一片片啦。跟住咧就攞去蒸。咁我就用呢一部機，就係呢部非常之好用嘅蒸爐。咁我大概係蒸啦，最高啦，蒸佢大概廿分鐘、25分鐘，咁就應該腍晒。嗱，呢個時候咧就落糖啦，大概落幾多咧？100 gram 度啦。咁咧個糕出嚟咧就唔會太甜。有個磅嚟啦，嘿，差唔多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大概500 ml 嘅水煮滾佢，準備定2個鐵兜啦，噴一噴佢，咁得噶啦。啲紫薯咧差唔多啦，大概25分鐘到，睇一睇啊，幾靚。而家咧就要整個糖漿啦，水滾 ，OK， 將啲糖咧擺落去啦，
咁啲砂糖嚟嘅啫，所以咧就好快溶嘅啫。咁另外咧，將呢度嘅紫薯咧，一半嘅紫薯擺落去啊，咁就研碎佢。咁咧你就有啲紫色嘅模樣噶啦，唔係全部啊嚇，一半到嘅啫。因為另一半咧，我就想 keep 翻啲肉啊。咁食落個年糕度咧，咁就可以食到啲肉啊嘛，有少少咬口。嗱，呢一個糖漿咧要急速解凍，咁點可以急速解凍咧？嗱，擺喺度，佢就會哇，成嚿就跌落去啦，係咪？哇！咁就急速解凍。咁當然你就可以攤凍佢啦。急速解凍之後咧，就可以開部機啦。我就用部機，你咧就如果要猜咧，可以慢慢猜。OK，咁啊，慢慢倒落去啦。咁咧，佢仲有啲肉嘅，唔緊要，倒埋落去。倒住一半先，等佢咧變咗一個好似波嘅形狀。之後咧，再倒埋呢啲落去，咁咪會變漿嘅。就係咁噶啦。戴翻對手套先，好啦，俾大家睇下。你睇下幾靚仔，哇！似咩啊？似好似巴布金咁樣，係啦，就係咁噶。OK，咁可以攞出嚟，捏下又得，猜下佢又得，乜都得。咁咧，將佢由呢個巴布金嘅形狀咧，再變翻去一個水嘅形狀。咁咧，佢就好黏噶啦，呢嚿糕。嗱，正如嗰啲，仲有啲肉噶嘛，係咪？擺埋落去，搞掂。嗱，之前我仲剩翻幾嚿肉嘅，因為我想食得有啲咬口，咁所以咧，而家咧就揸一揸佢，係咁嘅，揸碎佢就得噶啦。咁啊，有啲肉啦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將佢擺埋落去，攪一攪佢就得噶啦。等到佢攪翻均勻，咁啊 ready 噶啦。最後擺翻少少油落去，等個糕滑啲。搞掂，個漿咧就搞掂晒啦。咁而家咧就倒落去嘅啫，再倒埋落呢個度。嗱，跟住蒸佢咧，大概1個鐘度，咁 OK 噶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保護住佢先。咁啊，唔好有啲倒汗水咧滴翻落去，擺入去啦。
搞掂，蒸佢大概1個鐘。好啦，過咗1個鐘啦，個底糕咧就 ready 㗎啦。攞出嚟先，攤一攤佢。等陣開俾大家睇。好啦，我都好緊張，究竟呢一個紫薯年糕出嚟咩樣咧？俾大家睇下。嚟啦，睇下大家。哇 ，O 唔 OK？咁而家咧就攤一攤佢先。咁呢個糕樣嘢好乜嘢咧？就係糖分咧非常之低。嗱，我冇落乜嘢咧？冇落椰奶啦。嗰度200g 嘅椰奶，起碼慳咗400幾卡路里。我冇落片糖啦，片糖嗰度又慳咗成200-300卡路里。唯一嗰個卡路里嚟自邊度咧？就係個紫薯啦，但係紫薯都唔係好多，因為呢度咧係得大概係300g啦。300g 我就上網 check 過咧，係大概200零度嘅即係卡路里。咁另外咧就係嗰個糯米粉同埋嗰個呈麵個燉麵啦，唔使驚肥。而家試下煎啲年糕先嚇。嗱，呢啲年糕咧係冇急凍過，咁所以咧係會比較難切啲，同埋咧冇咁工整嘅，隔一晚咧靚好多。但我心急啊嘛，想試下。等得嘅就等聽日先食，唔等得嘅就好似我咁。糕冇咁靚仔，但係都味道應該一樣。哇！你睇下幾元素，搞掂。嗱，呢一個紫薯年糕同埋呢一個無糖紫薯年糕咧，咁啊完成㗎啦。咁大家中意邊個咧？就悉隨尊便啊嚇！好，咁嚟啦，試一試先。試個無糖先啦。嗱，呢一個咧，哇！但係個顏色咧出嚟靚啲喎。你睇下，哇，幾軟熟。都真係好軟熟。我咧都係感覺到為唔夠甜，可以再甜啲。下次我再整咧，我落多40g 嘅糖落去。好啦，試一試呢一個，但係都 OK 嘅。個紫薯好香，呢一個有椰奶啦，嚇有黑糖啦。呢個咧就落咗85g 嘅糖落去。好嗱，我覺得 OK 嘅啦。呢一個甜度咧就啱我啦。但係如果你中意再甜少少嘅，咁你落多50啊或者100g都 OK。我落咗2條黑糖，但係好軟熟到一樣咁軟熟，即係話咩咧？個粉個份量咧啱數。好香個紫薯咁個味道。Anyway， 好啦，咁無論你揀無糖或者有糖嘅紫薯年糕，呢一度就係我嘅開心分享。大家中意我個 channel 嘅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， 道聽好味道。希望大家中意，亦都喺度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一馬當先。